Yo， 歡迎收睇 Ming Watch Up， 我係 Marco。我係 Alvin。咁今集咧 Ming Watch Up 我哋邀請到歌手阿 Phil 林奕匡咧上嚟同我哋吹下水喎。咁我哋飲翻杯先啦。好啊 ，Hello，Cheers。咁大家認識阿 Phil 咧，應該都係聽佢嘅歌而認識佢啦。咁我都係。咁嗰陣時我係聽嗰首《高山低谷》。我以為你話你係聽我歌大添，Gen Z 啊嘛。係啦，咁嗰陣時高山低谷識到佢啦。咁冇諗過而家一齊喺同台，竟然係講嘅話題係個錶。係咯，而唔係講其他。不過冇嘅，我就算無論喺圈中內啦，或者係其他啲 friend 都有。暗地裏都好多中意錶嘅人，收藏錶嘅人咁啊，咁好開心可以去講，因為實在咧我係少去分享呢樣嘢嘅。係錶嘅 interview 唔係第一次，我見你之前係拍過你去過做即係錶鋪一日體驗啦，跟住去過一個整維修中心去拍過。係啊，因為自己不嬲都可能喺唔同嘅無論雜誌 media 都有影過啲錶嘅，而一直都覺得好 fascinating， 即係佢哋嗰啲機芯啊各樣嘢，我次次每次影親咧，自己都會去影下，同埋去真係研究下咁樣。係。咁即係慢慢就係咯，冇諗過係可以咁樣去認識佢，去終於可以分享呢一面嘅我咯，係。係。咁講呢啲錶之前啦，首先問下你啊，咁點解一開頭咧你會中意手錶呢樣嘢咧？即係有啲咩契機令你接觸到手錶嘅？我諗本身我嘅人都比較 practical 先啦，係。而我由細到大都一定會戴錶嘅。我覺得唔戴錶係有啲唔聚財嘅，同埋手勢好重要㗎嘛。返學啊，我嗰陣時係小學已經戴緊㗎啦。我嗰陣時第一隻錶係一隻 Timex Indigo。咁係嗰啲。係有個燈可以着嗰隻。係啦，可能唔記得咩顏色喎。咁但係咧，好記得，即係對我嚟講係，哇！呢個係我寶嚟㗎，即係跟住我哥都會笑我，你平時啲嘢都唔夾石㗎啦，我話唔埋一兩年後咧，你整爛咗㗎啦。咁所以我 keep 住戴咁樣。跟住，但係嗰隻係算係，即係佢係電子錶啦，即係digital嘅石英錶啦。咁但係去到記得中學、大學嘅時候咧，我係中意戴翻 analog 嘅錶嘅，都係石英。但係因為我總係覺得係，我中意睇住個錶針嚇，即係呢個多過係一個 digital 一件事咯。咁慢慢就演變咗，跟住我翻咗嚟香港啦。咁嗰陣時都會會有唔同嘅錶。都係石英為主嘅，但係我發覺原來真係好容易佢哋都會壞咯，會爛啦，嗰啲唔係會好易冇電係嘛？係啦，我試過一次係嗰個 minute hand 跌咗，哇！跟住甩針啊！冇搞錯啊！我唔係玩咗好耐隻錶，即係可能個零月嘅啫喎，同埋冇乜撞擊，應該唔會。係咯，跟住我拎翻去維修翻，跟住話唔好意思，咁就整翻好，跟住冇得又同一事發生喎。又甩啦！咁真係冇計啦，係。咁但係冇啊，咁係都明白，即係始終嗰啲錶唔係特別貴啦。咁後尾開始即係當我去做咗歌手嘅時候，有機會去影多啲錶嘅時候，自己去接觸多啲啦。就發覺哇，真係我入咗行先開始，再接觸啲再靚啲嘅錶，即係可能係啲 mechanical 嘅錶啦。咁我對 mechanical 嘅錶咧係，原來呢個係另一個層次嚟嘅，因為原來佢係即係嗰個機芯有咁多嘅100幾200個 parts， 點去 gel 埋一齊去做一件事，仲要係一日裏邊先 off 咗幾秒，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難嘅一件事咯，係要幾多人試過幾多次設計幾多嘢先做得一件事，我覺得好浪漫好鬼正。即係我可能係我本身個人好中意呢啲嘢啦，中意即係車嘅機械啊，中意樂器嘅零件啊，錶都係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做錶係其實真係一個藝術嚟㗎，值得去研究多啲，同埋去再明白點解有啲款式係大家中意，點解啲款式又覺得係原來其實都原來係比較基本嘅，係慢慢去學咯，係。OK。咁阿 Phil 今日帶咗部分嘅收藏上嚟啦，等你分享下你嘅錶。咁講隻最簡單嘅先啦，係。咁呢隻係一隻G-Shock 啦，係。
咁呢隻錶咧係一隻佢係一個 special 嘅 edition 嚟嘅。我唔知係咪 anniversary 25年定咩係咁樣。咁係有我太太都有一隻，我有一隻。咁係佢一樣嘅，係佢細啲嘅。咁但係點解呢隻錶對我戴得多同埋有情意結咧？係你睇到佢啲 formula 嘛？係喎，因為我以前讀書咧，我對數學咧係學霸嚟嘅，我係超級 nerd 嘅。我嗰陣時咧喺中學嘅時候，當大家可能係玩遊戲啊、上網啊或者點樣同啲 friend 去玩啊，我嘅 afternoon 嘅興趣咧係攞舊年嘅 math contest 攞嚟去自己去考自己。咁癲？係啊，低咪試啦。佢平時可能90分鐘或者係2個鐘要去做一個考試，我真係去做完之後再 check 翻究竟我攞咗幾多分嘅。跟住錯咗啲乜嘢？數學天才咯。咁所以同埋數學 physics 同埋都我好記得，即係尤其是 physics， 佢話個 exam 咧俾你帶一張紙去，嗰一張紙你可以寫幾多 formula 都得，帶一張紙嘅啫。咁嗰張紙咧就填滿晒。咁所以咧就望喺度，呢個仲唔係一個 formula sheet 嘅。咁我見到呢隻錶啊，諗翻起我讀書嘅感覺嘅回憶咯，係同埋即係的而且確，即想當年一隻 G-Shock 對我嚟講其實都昂貴。細個冇戴過 G-Shock 啊？冇啊，我只會戴可能係即入門嘅 Casio 咯，係。係啦，因為我年代中學嗰啲我就戴 exactly 呢一個款嘅 G-Shock，咁當然唔係特別版，即係最普通 basic 嗰啲。佢加埋呢隻錶係我唯一隻白色嘅錶咯，所以係容易去襯戴咯。下一隻講下精工啊，不如精工啦，好啊，係啊。咁咧呢一隻咧係 part of 一個 Naruto Boruto 嘅一個 crossover 嘅系列嘅。咁佢總共好似有7-8隻咁樣。話説點解有呢隻錶咧？係喺疫情嘅時候，同 Seiko 有一個音樂會，咁佢係宣傳緊佢個 Sports 5嘅系列啦。不過呢個 on the side 佢就送咗呢個成個系列俾我。咁咧我係真係有少少係 surprise 嘅，因為冇 expect 到。而即係佢係唔同嘅顏色之餘，亦都唔同嘅 material。你睇到呢個特別係有個特別嘅 coating 落去嘅 for protect 咗做黑色 coating 咗。係啦，咁一個 protected coating 啦。而呢一隻錶點解我戴咧，而唔戴埋其他啲咧？因為我仔仔見過呢一隻錶。咁我如果大家知嘅，我上年8月就生咗個小朋友啦。咁而家佢啱啱6個月多少少大啦。咁佢見到呢隻錶咧係真係好興奮。其實佢見到好多錶都好興奮。我唔知點解佢對呢啲嘢係咪個顏色啊？可能係啦，即係唔淨止呢隻，其實佢好多錶都係。但呢隻個 bezel 唔關佢事噶嘛，個 bezel 唔關事，本身係要做到好似花晒咁講啊，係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隻錶最特別咧係佢本身嗰個包裝嗰個 packaging 啊，係。即係呢個係佢 crossover 嗰個單位係叫咩話？ Naruto 同埋 Boruto 咯，係咩嚟？我唔知。即係日本漫畫係火影忍者。火影忍者係啊。我冇睇。係個卷軸。我未開啊。開其實我可以咁樣嘅。係啊，幾得意喎。因為我記得我讀。咁你成 set 每一隻都係咁樣？都係啊。咁你咪有幾個卷軸咁樣？搭晒起身嘅。不過佢仲有另外一個 box 嘅，咁係。哦，仲有 box。係啊，跟住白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咁已經 OK 啦，係。即係咁樣拎出嚟會用方便啲嘅。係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個表哥咧係勁追 Naruto，咁所以我覺得係。你自己本身啱唔啱呢啲㗎？我嗰陣你話我會唔會睇？你會唔會睇嗰啲？我仲會睇，我嗰陣時有同佢睇過咯。但係而家咁大就未必會睇啦。我有睇龍珠，呢隻係一隻 Seiko 嘅，咁某程度上係 for 我嚟講係，我覺得我係意想不到，即係呢個回憶係既係嗰陣時做呢個音樂會，亦都係即係第一次去收藏一系列嘅錶咯，亦都咁覺得係呢一種係有種分嘅感覺，因為 Seiko 不嬲俾我感覺都係比較即係少少 reserve， 但係 just very practical and 大家都可以，如果需要一隻係好 dependable 嘅一隻錶，其實真係唔需要花好多錢。其實一隻 Seiko could be very very good already 咯。
係。咁但係我係冇估到佢係會有一啲咁 playful 嘅表咯。近年嚟精工都開始邁向年輕化，我見到佢做好多 crossover 啦，即係例如呢個火影啦，都係年輕人嘅市場。之前又有做過一啲無面超人嘅款式，所以而家嘅精工咧，我覺得係年輕化趨勢向上升咗少少。同埋可能嗰啲人本身唔好精工，但係因為佢 crossover 個單位咧，中意咗標咁樣咯，幾好嘅 marketing 嚟嘅。係。咁講下精工咧，其實我下一隻表都有同佢有少少關係嘅。咁咧呢個係反而係喺台面最新嘅一隻表嘅，係咪？咁咧係呢一隻嘅表啦。咁佢個好呢一個我每次戴起上嚟咧，第一件事咧就想抹下嗰個標鏡先，個標鏡嘅個 crystal 嘅，因為咁樣先可以望清楚嗰個面啦。係啦，同埋我覺得個 AR 可以做得好多少少嘢，即係嗰個 anti-reflective， 因為實在佢嗰個面係好容易會反咗其他光啦，而其實真係好值得去望。呢個我一直都好想有一隻 Aventurine 嘅 dial 咯，而好記得2年前我有個 friend 去買過一隻黑色Dress Watch Aventurine 嘅 dial 嘅表，好中意。咁係仲要係香港牌子嘅，咁係Sentry。咁咧，我即刻上網 check 嘅時候，一早買晒。同埋，咁佢買咗，我冇理由買噶嘛。係裝錶。雖然我真係好想 support 香港品牌喎，仲要係真係幾靚喎咁樣。咁所以 in my mind 我都諗過係，如果有一日有一隻斯文嘅，但係有一個咁嘅 dial 嘅錶，我都會好想咯。但係 on the lookout 咯，即係我知道可能由市面上可能 Longer 有嘅，或者可能但係爭好多倍用呢個價錢爭好多倍。係另一個層面啦，係。咁但係我就慢慢去睇咯。即係我覺得近年尤其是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更加係覺得其實收藏錶咧唔需要急嘅。慢慢嚟，慢慢睇，慢慢去，即係諗下每一隻錶背後，佢無論佢個覺得隻錶就係 talk to you story 係咪同你配合啊嗰樣嘢，先去落手咯。而呢一隻錶咧係份內地係好配合我嘅。我覺得首先我本身都想要個 dial 啦，我係想要一隻 dress watch， 唔係太大，咁呢個40mm 嘅啫。咁但係呢一隻錶原來嗰個製造係個品牌喺意大利，Venice 咯，兩兄弟就係17年建立嘅。咁點解我會記得咧？因為我睇完之後話，因為我係17年同太太結婚，我哋係去咗 Venice 度蜜月，而呢一隻錶嘅背後，你睇到後邊轉咗身，嗰個係 Venice 嘅大教堂。我哋真係喺呢個教堂面前係有影過相嘅，好有呢個回憶嘅古仔。所以我真心想去睇呢隻錶啦，咁咪去到我想試佢真身嘅，因為佢有36mm，亦都40mm。咁中意佢細嗰個多啲，我自己。我最近都聽埋好多人講話，嚟緊好似大家都係邁向想細啲、精緻啲咁樣啦。咁但係當我試嘅時候，我發覺又真係其實我可以戴40度，真係會見多啲嗰個 dial 咯。我咁樣諗最後我揀咗40都係。有冇買多隻俾太太啊？冇。但係其實佢啲錶都可以分享嘅，不過冇個但係即係我覺得我 in person 睇我反而係 surprise 就係其實雖然唔係一個好貴嘅錶，但係佢個 case 其實做得幾好，我覺得個 polish 做得幾好，即係佢嗰個係一個你睇下佢 satin finish sides 啦，佢嗰啲每個 corner 位咧冇一個位係即係 everyone smooth out， 佢唔同嘅 finishing 部分。其實真係有去，即係有細緻去做過去。所以呢隻錶我覺得係近年買得最滿意嘅。性價比真係性價比好高，因為佢好似1萬樓下係嘛？係左右 under 4000。under 4000。哦。所以大環有石面機械機芯 dress watch， 打磨 OK。其實呢個價錢俾到晒你啦，即係交足功課。我之前睇過黑色面。係一開頭我識呢個品牌，佢都係即係識嗰隻全黑面。係啊。我嗰日都有睇到嗰隻錶，但係因為可能個 AR 未做得夠多咧，始終唔係好
你要喺某個情況底下先睇到嗰個黑油嘅黑，因為晒啲光，係啊，食唔晒啲光。跟住嗰陣時係有個佢哋個 sales 有話，其實另外一個品牌咧做一個都係黑面嘅，一樣都係99.4% 嘅黑光，但係你係 more sporty 啲嘅。跟住我朋友望到佢好中意，我都好中意佢啊。咁各自咧，大家嗰日咧就係都有收穫翻屋企。我見到呢個款即係好 clean 啦嗰邊。咁你對於簡約嘅係咪都中意簡約嘅？算唔算？即係可能 Moza 嗰啲。因為我見你今日帶上嚟分享嘅錶咧，都係唔係話冇乜複雜功能，都係比較 time only 嗰啲，唔係話有啲Chrono 啊、Perpetual 啊嗰啲。咁 Perpetual 嗰啲就會再貴啲啦。係。我睇下將來有冇機會可以有一隻啦。但係Chronograph 我反而係我係想有一隻嘅，但係最初嘅時候咧，唔係我首要想要，因為我本身個人我覺得，即係我哋話一隻錶 does it talk to 咁樣，我本身個人覺得 Chronograph 應該冇幾多機會可以用得着嘅喎，我覺得，反而個 date 咧係 all the time，我每日都要需要係咩知咩日子，咁同埋咁我覺得反而譬如 let's say a Daytona，佢有 time，佢有 Chronograph，但係冇 date 喎，咁佢係咪一個好 practical 嘅一個錶咧？咁又未必係喎，但係之前係大家好受歡迎啦，好中意啦。咁所以對我嚟講，我最初嘅時候覺得，我冇諗過呢樣嘢先咯。跟住再去認識原來錶嘅背後嘅 stories 啊，同埋錶界嘅睇唔同嘅 YouTubers 嚟講啊，即係我例如可能係Talking Hands 咁樣係 Watchfinder 咁樣，佢介紹好多啲錶嘅時候會知道，原來即係有 there are different levels， 即係譬如講係有一個 manual wind 嘅 chronograph 嘅背後係好靚嘅，係幾靚，同埋要花幾多功夫去打磨每一個 bevel 每個 edge 咁樣，咩位置係一個純粹係一個好 tool watch， 一個係真係好 artistic 嘅一件事。咁我見到哇，原來都真係幾闊嘅。而有好多人會比 Daytona versus Speedmaster 咁樣。係啊。當我認識到原來 Speedmaster 係有 manual wind 之餘，仲有係有隻321嘅 caliber。係。我覺得係哇，即係真係好靚喎！呢個即係調轉帶都得喎。有冇玩過有冇試過實物啊？我未試過實物嘅，但係我有實物。即係睇唔過開其他嘅 Speedmaster 咯，咁我會覺得係maybe one day 嘅嗰個係個目標咯，係。即係如果你要選擇一隻 Chronograph， 係咪應該會選擇 Speedmaster 係321 caliber？ 雖然佢另一隻即係佢另一隻 manual， 其實我都嗰日都諗緊一樣嘢，因為你話321嘅機芯咧，其實好似17個 joules 咁樣，因為佢始終佢係一個好經典嘅 caliber， 但係佢亦都係一個fundamentally 係冇新嗰個咁好噶嘛，咁呢個就取捨啦。一個係佢嗰個打磨同埋佢本身用嘅料 color 所有嘢都係靚啲，佢仲要係一個師傅由頭做到隻錶到尾噶嘛，咁一定係要貴過另一隻。但係當你知道，但係個 professional watch 係 more。即係喺其他層面再 stable 啲或者其他層面係好過嗰個嘅時候，咁好難去揀，因為價錢都爭一倍咋。咁我爭好多，爭好多。所以我覺得就係我要再去認識多啲，就係我諗係同人哋都係 slow it down， 慢慢去了解多啲，同埋真係去即係時間再落長，可以慢慢嚟嘅。但係多啲可能同其他朋友去，即係有機會見嘅時咪知咯。即係我見可能佢最近又可能另一個。佢係見唔到嘅嗰個 manual wind 嘅 movement， 佢係一個 plate 過，咁我會覺得係咁咪嘥啲喎。係咯。嗰個first 佢咩 first space 係，即係啱上年個面深藍色嗰個，即係如果啲 vintage 效果嗰隻。即係如果佢一 plate 過嗰啲咁咧，我會覺得係，今日冇咁靚咯係。但係嗰個復古味又重啲咯，即係好多人都。你係咪 prefer 睇到機芯咧？我覺得如果你嘅機芯係靚的話咧，係 prefer 去睇嘅。係。但係如果 let's say 好似咁樣，即係呢隻錶咁樣，我唔需要睇機芯啊，因為本身佢嘅機芯都係好簡單一個 Seiko 嘅 automatic movement 㗎嘛。機芯係。
咁但係正如即係大部分 Rolex 都唔會有俾你睇，但係如果真係有佢好即係注重呢件事嘅，咁我覺得睇都好重要咯，因為呢啲始終都唔話衰話係好 practical 嘅一件事，但係即係去睇到時間啊或者，但係始終都係我覺得佢要升華到係一個另一個 emotional level 先覺得係哇先值得嗰個價，我覺得即係一個靚嘅機芯係會再加分嘅。認同，絕對。